大家好，歡迎收睇 Podcast 超，我係 AK，今日咧同大家咧一齊開盲盒，就係呢個 LL 嘅動畫奧術嘅一款盲盒，由呢個咧 PopMart 合作嘅。咁呢兩盒嘢邊有嚟嘅咧？呢兩盒嘢咧就係喺商場啊 PopMart 嘅機入邊撳出嚟啊，159蚊一盒啊！講起咧，好赤痛啊！即刻兩盒成為咧320蚊。好，我哋睇下個盒先啊！有冇專相坐喺度好型嘅咩？好靚啊！呢個畫得，但係咧佢個公仔出到嚟係咪咁靚？唔知啊。好，入邊有9隻角色嘅，有Jeans 啦、艾克啦、漢密丁格啦、飛艾啦。海特林啦，呢個係傑西啦，呢個維克特啦，沃域啊，狼人啦，同埋梅爾啊。另外有2個隱藏版啦，一個呢個咧係Powder 嚟嘅，即係動畫入邊咧細個嘅 Jeans 嚟嘅。呢一個咧就係 Jeans 嘅銀色版本啊，就即係呢一個嘅銀色版本嚟嘅。呢個4個都想要嘅。嗱呢個咧，你要睇下呢個。喂，佢個樣咧好崩下噶，但係咧睇實物咧又好啲嘅喎，睇實物會好啲嘅，所以我都會想要嘅。1、2、3、4希望2盒起碼俾到1隻我嘅其中1隻嘅。最唔想要咧呢個 ，OK， 其他其實都可以啦，中規中矩啦。好，咁我哋之後嚟開箱。好，咁我哋嚟咯，開箱咯，開盒先。哇，邊度開嘅？而家開第一盒。哇！一開就知咩嚟嘅喎，冇神秘感喎，完全係艾克。咁我哋開埋第2盒啦，一次過啦，希望唔好重複，唔好重複啊！重複咗就攞埋。我以為黐到咁咩？佢嗰個盒，哇！漢密丁格啊 ！Oh my god！ 漢密丁格，兩師徒，一對，又會咁都有，中錯咗另一對。我想要2姊妹，唔係2師徒。好，我哋而家就拆埋啦，睇下係點嘅樣。哇！呢個幾得意喎，佢有一隻普羅喺度喎。咦？動畫度有呢隻普羅啊？我好似冇乜睇到。跟住都 OK 嘅喎，冇乜點崩嘅喎，反而呢隻後邊咁樣，我後邊張凳好靚喎，呢張凳係咪凳嚟？呢度有個海綿，驚冚親個頭，特登攝塊海綿喺呢度。都幾靚。哇！呢個冇嘢砌嘅，呢個就咁。好，擺落先，係靚嘅。呢個就係嘢砌呢個。一個配件，有把劍佢。有啲臭。把劍係咪砌啊？把劍要砌啊！把劍。哇！你有袋笠住咗佢隻手。好臭啊！好臭啊！真係有啲臭。臭膠味。把劍。我攞劍爛爛地咁樣，點解佢個
個樣好似係咁㗎。即係本身佢揸嗰把爛劍嚟，喂佢揸嗰把爛爛地嘅劍嚟，原來本身唔知影唔影到，好似你睇咪，但好似有少少爛咁嘅樣。揸翻嚟手度先，點揸過？攝入去係咪呢邊攝入去？點解攝？咁樣點樣咁樣攝啊？喂，大佬，佢把嘢係咁樣，你可能掹開個手位，喺隻手度夾係啦，用暴力解決問題，就咁樣啦。啊，砌一把劍落去，你睇後邊係啦，後邊就調轉咗喎。調轉咗咩？佢呢個哦，咁樣咯，係啦，調翻轉啦，咁樣調翻轉係咁樣先啱。嗱，咁樣呢度應該係個陀標啦，呢個陀標啦，後面就都有嘅，後面都有個陀標喺度，流流地喎呢個後邊，咁流嘅，因為呢度乜都冇嘅呢度，佢名嚟㗎嘛？佢個名嚟嘅，係咪啊？係佢個名嚟嘅 Echo 嘛 ，Echo 就係咁咯。佢可能做把劍啊，做把劍嗰個錢用晒喺 budget，冇啊，後邊冇嘢，咁啊唔好俾後邊人睇啊，咁樣擺擺，前面。咁就係咁。咁反而咁反而漢密丁格係靚喎，講真，漢密丁格係靚，你睇下幾靚好，幾 Q 呢隻，好。就係咁，兩師徒中唔到想要嘅嘢，但係中到兩師徒 OK 嘅。希望下次抽唔好抽重複就 OK 啦。